大家好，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騎着恐龍去圖書館》。大家想象一下，如果你就嚟遲到，有個好精彩嘅故事就嚟開始講啦，但係去嗰條路又好遠喎，咁點算好啊？小朋友，你哋會唔會想騎住一隻超大超可愛嘅小雷龍一齊跑去圖書館聽故事啊？但係小雷龍咁大隻，入唔入到圖書館㗎？打開你嘅小耳朵，一齊進入故事世界，一齊聽下小雷龍點樣解決呢個難題啦！我哋多謝作者劉思源同繪圖嘅林小杯。趕唔切啦！每個星期三下晝，鎮上嘅圖書館有講故事時間。米米、可可、菲菲最鍾意就係聽故事㗎啦。但係圖書館有啲遠啊，放咗學之後去可能趕唔切㗎。小雷龍即刻嚟幫手啊！佢載住米米、可可同菲菲搭上恐龍專用道。喺補給站時，小雷龍大口咁吞咗好多青草餅乾，將個肚塞到滿滿嘅，加快速度向前行。但係小雷龍越行越快，佢超速啊，仲同地盤嘅大車喺馬路上賽跑啊，嚇親路上面啲巴士、貨車同埋私家車啊！小雷龍俾警察開咗張大告票啊！對唔住啊！米米話佢唔係故意㗎，佢只係有啲頑皮，動作大咗啲啫。小雷龍放慢腳步，轉個彎，圖書館門口就喺眼前啦！耶，趕得切啊！3個小朋友好開心喺小雷龍身上跳落嚟。米米同小雷龍講：喺圖書館一定要安靜啊，腳步要輕，講嘢都要細聲啊，先至唔會嘈到其他人㗎。當，講故事嘅時間到啦！哎呀，圖書館個門太細啦，小雷龍夾硬塞入去，但係都只有得頭同埋頸入到去，仲撞到個門窗，吱吱聲響啊！唔好意思啊，恐龍係唔可以入圖書館㗎。圖書管理員跑過嚟阻止小雷龍啊！而且我哋圖書館嘅規定，冇圖書證係唔可以入去㗎。米米拍自己個頭，佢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啊！佢應承小雷龍，返到屋企佢同菲菲、可可一定會將聽到嘅故事通通講俾佢聽嘅。小雷龍只好趴喺圖書館嘅禪縫下，等米米佢哋出嚟啦。佢一邊等一邊喺度諗。圖書館入邊有冇關於恐龍出世嘅書呢？有冇食好多都唔會肥嘅恐龍食譜呢？當佢陶醉喺自己嘅幻想中，唔知邊度傳嚟一陣小小嘅驚呼聲啊！小雷龍趕快企起身，發現聲音係喺從頂樓傳出嚟嘅。佢叮起腳尖，伸長條頸去窗入邊望。見到一個好可愛嘅嫲嫲拎住一本大書，同緊啲小朋友講緊小紅帽與大野狼嘅故事。小朋友發現咗小雷龍，興奮咁樣跑過去窗邊啊！米米將個窗打開，同大家介紹：小雷龍係我哋嘅好朋友啊！可可同埋菲菲就問故事嫲嫲：佢可唔可以同我哋一齊聽故事啊？冇問題，只要佢安安靜靜就可以啦。故事嫲嫲拎起本書繼續講故事。當佢講到大野狼張開口撲向小紅帽嘅時候，小雷龍唔記得咗要保持安靜啊！佢將個頭伸咗入窗，激動咁大叫啊！佢想阻止大野狼啊！小雷龍唔鍾意有人傷害小朋友，即使喺故事裏面都唔得啊！小雷龍嘅聲音又大又響，所有人都聽到啊！佢個頭撞到個書櫃，好多書都跌咗落嚟啊！佢仲撞到埲牆，成個圖書館好似地震咁搖晃起嚟啊！圖書館嘅巴館長聽到嗰陣騷動聲，連忙衝入嚟喎。佢一見到小雷龍，又見到成地都係書，即刻要小雷龍離開啊！
恐龍太大啦，太危險，點樣可以入圖書館㗎？巴館長指住小雷龍，而且佢有圖書證咩？小朋友一齊向巴館長求情啊！唔該你啊，唔該你啊，佢一啲都唔危險㗎，佢只係想保護小紅帽，動作大咗啲啫。巴館長搖搖頭咁話：唔可以啊，規矩就係規矩。小雷龍好難過咁擰轉頭，小朋友都好難過啊，決定跟住米米、飛飛、可可喺窗口順住小雷龍條頸滑落去，一齊離開圖書館。依家頂樓變得空蕩蕩，故事媽媽一邊收拾一邊話：小雷龍只係想聽故事啫嘛，可惜佢入唔到嚟。巴館長聽到之後跳咗起嚟話：我哋可以走出去啊！佢跑去窗口大叫：小雷龍，小雷龍，請你快啲返嚟啊！你願意接受一個特別任務嗎？原來巴館長邀請小雷龍擔任圖書館嘅書巴士啊！佢請小雷龍載住圖書管理員同滿滿嘅書到各個鄉鎮村落，邀請更加多大朋友小朋友嚟睇書啊！小雷龍超鍾意呢個任務啊！每到一個地方都有好多人歡迎佢，等住佢嚟啊！尤其係小朋友，佢哋越嚟越鍾意睇書，大家攬住本書坐喺度睇或者趴喺度睇，直到夜幕低垂，星星都出晒嚟啊！佢哋都唔捨得放低本書啊！而小雷龍呢，佢最開心嘅係故事媽媽唔單止都會嚟啊，仲特別為佢講故事添啊！故事就講完啦。原來小雷龍最後變咗書巴士啊，載住故事書周圍跑，俾更加多小朋友都可以聽到精彩嘅故事，大家都好開心啊！呢個故事呢，話俾我哋知，就算遇到困難都唔好灰心啊，用同理心、創意同埋團結合作，就可以諗到好方法噶啦。小朋友啊，你哋想唔想變成小雷龍，可以幫助更加多人，帶嚟歡樂呢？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嘅話，記得 follow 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